花事業咧就好似呢個星之後升咗，我形容俾兩個世界㗎，因為而家咧有 upside down 咁嘅，咁所以我希望大家明白咧，唔好問我成日咧點解花花佢哋可以咁啊，或者咁樣樣啊 underground 咧，即係佢係唔見得光，係一種完全你唔可以俾你睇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而家唔係嘅，大家係知道咧有個 underground 會好咧喺下面嗰個世界嗰度，但係同上面嗰個好似係一樣嘅喎。咁你即係同一間鋪頭，佢咧有兩樣嘢上下嘅，即係明白咯。上邊譬如有間鋪頭，啜咗聲咧，下邊有一間。咁我呢個順便重複啦，可能啲新朋友成日問啊，而家係點啊，法例係點啊咁樣。咁咧大家咧係需要有醫生嘅證明文件，即係或者嗰種叫俗稱醫生紙，你就可以去合法嘅花花鋪。當然要滿咗歲，對唔住21歲，真正係21歲，咁你唔係大肚婆咧，咁你就可以去花花鋪做埋啦。政府已經係開咗我哋上次講嗰啲電子 system，佢咧就你去鋪頭咧，其實係已經可以拎到咧同你睇醫生啊。但係亦都有個鋪頭咧，我都唔知佢哋嗰啲係咪嚟嘅。咁如果你想真係好想好穩陣呢啲咧，你係可以去啲比較大間啲嘅鋪頭。即係而家先講呢個 upside down 啦，講成件事，仍然係唔可以喺鋪頭裏邊吸食啦，亦都唔可以喺公眾場所地方吸食啦。你係可以攜帶你嘅花花喺身嘅，亦都唔需要任何證明你呢個花花你有冇醫生紙嘅。如果你而家做鋪頭咧，我成日都話有個好大嘅難處咧，就係因為其實有一個下面嘅世界，究竟你喺上面嘅世界度，因為你參加埋下面嘅世界咧，淨係喺上面嘅世界，佢就唔好參加下面嘅世界，咁所以佢鋪頭好快都即係而家都冇咗啦。咁亦都係一啲經營嘅人嘅鋪頭嘅老闆嘅難處啦。你喺上面嘅世界，你係要跟嗰啲法例要咁，但係有好多人其實冇跟到噶嘛。咁如果有啲人做你又唔 follow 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已經係你個競爭性一定係低好多，你已經俾人哋低好多。除非你真係好大間，即係好